豐田 Hypercheck 我哋都建議大家安裝呢個 DT ePedal Box， 解除呢個油門限制啊。咁呢一架咧就係 Watts 80系，因為真係起步好慢，好慢。OK， 而家咧，而家爭好遠㗎啦，掂住都去。好 OK， 而家係用緊係 Sport 嘅模式嚟嘅啫。啊，咁起步我已經改善咗啦。咁 Hypercheck 我哋都建議大家都裝嘅，因為起步實在太慢啦，太慢，仲要踩到好深啊！連我老婆都話頂唔順。OK， 冇錯，咁所以一定要裝啦。啊，咁啊推薦大家安裝嘅。好，咁我試一試下上車同埋高速嘅效果點樣。OK， 而家上橋啊，睇下個爆發力啊！我都未踩，未踩，同以前都唔同咗啦，係嘛？我都係就住上嘅啫。但係個感覺咧，同以前有咩分別？快，知個靈敏度快好多。係。知未裝咧，即係踩幾都唔去。係。而家踩幾多？而家我都係踩一半到。嗯。但都唔嘈。而家啦。哦 ，OK。踩盡佢。得唔得？哇！飆到佢。以前試過，知唔知？有試過？冇試過。即係平時都做唔到呢個效果啊！跟住又跌翻住佢。OK， 所以上車都已經改善咗啦，已經。係啊，爭好遠。車主都試到啦，用佢座駕去安裝呢個 DT ePedal Box 係果然係有唔同嘅效果㗎，加速力又猛啦，油門反應又快喎。Hypercheck解除油門限制係有咁嘅必要嘅。歡迎查詢去 WhatsApp 俾我哋啊，63409933，電話2780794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一個 DT System 香港代理。